廣州人咧派利是咧就係見人就派噶啦。吊鐘花咧越多鐘係越好嘅。給你講個小故事。廣州最熱鬧嘅行花街，每到年27，廣州人就開始要去行花街咯。呢個行花街有冇啲乜嘢特殊嘅講究，同埋有咩故事呢？花街咧就提前3日嘅，喺廣州裏邊咧就搭棚噶啦，嗰條路咧就唔通車噶啦。每一晚咧都好多人去嗰度買，一般咧就買菊花啊、桔仔啊、吊鐘啊，就嗰啲吊鐘花咧就越多鐘係越好嘅。咧我哋嗰陣時細路仔嗰時咧就比較曳啊，成日約一大班人，大家搭住膊頭啦。一路喺個花街嗰度橫衝直撞去玩噶嘛嚇，後邊啲人咧即係唔識得嗰啲人咧一樣搭埋噶，好似一條長龍咁樣玩。後來就禁止唔俾咁嘅。花街年30晚嗰時候一路到12點鐘嘅時候咧，就開始燒炮仗嘅嗰陣時。早期咧就可以後來咧就禁止，就唔準燒炮仗嘅。仲有嘅喎，近時咧行花街咧就揸住個燈籠去賣懶，一路唱歌賣到年30晚，人懶我唔懶。係啦，仲要唱住歌仔嘅。我媽媽以前咧每年咧都要去買吊鐘嘅，但係咧我記得好似去到80、90年代咧，就基本上花街係見唔到有吊鐘噶啦。有時候問啲人咧，點解淨係得桃花啊或者其他花，點解冇吊鐘咧？啲人話好似意頭唔係咁好啊。但係咪有呢啲講法咧？以前咧啲人咧就好中意買吊鐘，點咧？就話吊鐘越多咧，嗰年咧就發財越多嘅。到後來咧就話吊鐘嗰啲鐘咧就唔係幾好係咪？其實吊鐘呢樣嘢咧就係好雅嘅，佢係一種春天嘅聲音，係嘛？叮叮當當，叮叮當當咁。即係我哋到咗開放改革以後咧，啲人咧開始都係俾某一種嗰啲睇唔見嘅嗰啲觀念咧捆綁咗。我倒係覺得即係吊鐘花咧真係好靚，但係點解廣州人佢又唔會插吊鐘？即係我個人嘅認為咧，就係話即係佢唔夠燦爛。桃花就唔同啦，桃之夭夭，奇華灼灼係嘛？咁佢咧就一開咁滿堂吉慶，咁其實就好有氣氛。大展鴻圖係啊，大展鴻圖啊嘛嚇，咁所以咧就買桃花嘅人多。其實花街一路咧開到年30晚，年30晚2點鐘以後先至散釘嘅。嗰啲花籠咧賣唔晒嗰啲嘢咧，佢全部掟爛晒嘅，因為嗰啲花嘅價錢咧，按照你而家散釘嗰陣時嗰個價錢，明年就係按呢個價錢嚟賣嘅。而家一般佢哋都會將啲花收咗送去即係其他即係有需要嘅人嘅養老院嗰啲地方作為公益咧就冇所謂啦。係12點鐘咧，我哋就會煮湯圓食嘅，就會問你食幾個啊？我食一個，大家數數咁啊報數咁啊，然後我哋會擺一碗俾祖先啦，先俾祖先食先啦，然後我哋就會一家人圍埋呢度就食湯圓。大家圍住喺度傾偈啊，傾到天光啊！啲細路仔咧就捱唔住噶嘛，佢玩到攰晒咧就翻去瞓覺啊！嗰啲長輩咧就會將封利是就放喺佢枕頭底下邊嘅，壓歲錢啊嗰個叫做壓歲啊嘛就係。嗰陣時都唔係好講究嘅，總之係一個意頭。廣州人咧就派利是咧就係見人就派噶啦，比如我啲保安啊、清潔工啊，反正你街度你見到人哋會派利是嘅。新年近時咧叫恭喜添丁發財。我記得就係咁嘅，新年快樂嗰啲係後來改革開放之後先至咩嘅。早期咧就叫做添丁發財嘅，添丁好重要啊！嗰陣時啊，一段小故事，一個大時代。